大閘蟹受歡迎咧，因為佢一年只係得2個月可以食啦，同埋佢嘅鮮味啊，同埋嗰個蟹膏個甘香啊，都好吸引嗰啲食客嘅。我哋都係今年專登上嚟呢個湖呢度咧，揀下啲蟹，睇下啲蟹個質素好唔好。就發覺今年嘅蟹特別靚。因為我哋三十二公館咧，好嚴選個食材嗰個品質啦，亦都係覺得江蘇嘅地方嘅蟹咧係全中國最靚嘅大閘蟹嘅。咁我哋亦都希望將最好嘅食材帶翻嚟香港嘅食客。我希望啲客人嚟到32公館留翻啲印象，就係除咗食我哋嘅蟹之外咧，亦都感覺到我哋中國嘅飲食文化啦。季節又不時不食啦。